好開心邀請到 Kimi 老師同我哋分享一啲有關於音樂探索嘅問題。咁細個嘅小朋友可以學到啲咩啊？小朋友可以喺音樂探索班裏邊學到一啲基本嘅音樂概念，例如節奏啦、快慢嘅概念同埋一啲旋律嘅，從而可以啟發佢哋嘅創造力啦同埋表達能力。因為我哋會提供一啲自由玩樂器嘅時間俾小朋友，可以等佢哋隨意去探索呢啲樂器嘅聲音啦，而且鼓勵佢哋去創作自己嘅旋律同埋一啲嘅節奏，從而提升佢哋嘅聽力同埋專注力嘅。如果遇到比較細嘅小朋友，可以點樣令佢哋 focus 更多喺課堂入面啊？我哋嘅課程會採用一啲互動性比較強嘅活動，例如會利用一啲音樂玩具啦，等佢哋吸引佢哋嘅注意力，而且亦都會提供機會等小朋友可以自行探索。另外，我哋喺課堂裏邊都會設計一啲簡單嘅音樂遊戲，因為比較細嘅小朋友佢哋嘅專注力比較低啦，咁希望可以透過遊戲令到佢哋嘅提升佢哋嘅專注力，等佢哋可以吸收更加多喺課堂上面嘅知識。有家長想問小朋友就嚟2歲，可唔可以報讀啊？當然可以啦，音樂探索班就係為咗就嚟2歲嘅小朋友去設計嘅，就希望佢哋可以接觸唔同嘅音樂、唔同嘅樂器，等佢哋可以培養佢哋對音樂嘅興趣，促進佢哋嘅音樂發展㗎。今日好開心邀請到 Kimi 老師嚟同我哋解答一啲有關於音樂探索嘅問題。如果對我哋嘅課程有興趣嘅小朋友，就快啲聯絡我哋啦！鍾意我哋嘅影片，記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想緊貼我哋最新嘅資訊同埋優惠，記住留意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。如果有興趣或者想了解更多嘅小朋友，快啲嚟搵我哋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